角多係咪？哦。咁紫葡萄都得啊？我諗住啲牌子係嗰啲係用嗰啲野生紫葡萄，野生嗰啲粉咁好多嘢都要提前準備嘅，佢嗰啲又唔係。佢呢家係唔係人哋嗰啲。好細型㗎啫，樣樣嘢都要提前同佢講。唔係佢嗰啲唔屬，佢係屬於私房菜，佢唔係屬於嗰啲專業餐廳一早備定好材料嗰啲嚟嘅。轉咗啊！咩唔係咩？左手邊係因為直去同埋，哦呢度直去呢度轉咗。係轉咗。佢上邊跟葉子啊，有冇用跟葉子啊？咩？溫泉。溫泉酒店。冇喎。唔係水嚟㗎，淨係畫成咁啊，都唔喐嘅啲水。水嚟㗎，真水嚟㗎。水掣咯。我知啊，但係佢嗰啲水嚟㗎。唔係你睇上面嗰段啦，上面嗰段喐㗎，下面嗰段睇落去好似唔喐嘅。而家我帶你去游嗰個溫泉，唔係嗰個泳池，都係呢啲水流落去嘅。就見我好似唔識喐咁嘅。60蚊張門飛啊！你想去入去？你唔驚？呢條直線嚟嘅喎。通常呢啲咧，如果你同一時間開燈嘅，係咁就唔驚啦，係啦，有箭嘴就驚啦。唔係你同有箭嘴遲開嘅，你都驚，明唔明啊？呢啲就係用腳嚟行出嚟經驗。真係唔見咗嗰間餐廳，用我大對眼睛開望都望唔到。都話冇咗咯，都話下游啊！你行到去中間冇咗條河嘅時候，已經係過咗㗎啦。我已經大對眼睛咧望，一啲都唔理佢。唉。而家增城幾少人啊？以前好多人啊，而家個個一係去南昆山，一係就去其他地方，冇咩人去增城啊？唔知點解增城？因為悶咯，大型嘅嘢。即係你如果對於後生嚟講嘅話，你真係冇，你除咗食嘢之外，你真係冇嘢玩㗎喎。12點多啲。有幾耐到啊媽？3公里。咖啡喺香港攞翻嚟？係啊，原廠㗎，唔係小賣部買㗎。不過而家已經唔凍啦。我唔敢飲凍嘅而家，年紀大，保健後好濕。消委會咧話驗測好多隻咖啡有致癌物質咁樣嗰日。食飯都有。而家啲嘢全部都製過㗎啦，死唔去就算㗎啦。邊有得避嘅啫？
食魚有孔雀石綠，食豬有豬瘟，食雞有 H1N1，牛有瘋牛症，跟住食蛇嗰啲有寄生蟲，跟住其他嗰啲係農藥，你邊有得避？呼吸都有毒啊！而家我哋嗰陣時同阿 B 嚟開邊度仔嚟，咪食嗰啲菜，咪好大棵嘅，成棵菜。慈菜心啊！係啊，嗰啲叫做慈菜心，慈菜心成棵。真誠最多㗎。係啊，我仔最中意食。我又係好中意食慈菜心。佢用嚟白灼，灼到一棵一棵。佢依家都有講㗎。佢話佢中意食嗰啲。你買一把翻去，不過你買同你個仔唔係季節嘅，唔係季節買唔到嘅。係啊，而家食瓜啦。冬天嘅好呀，慈菜心。哇！依個景配埋呢首歌。肥嘟嘟，但係佢好爽㗎。就頭先嗰啲景嘅，就頭先嗰條路。有啊，有影啊。呢啲太亂啦，嗰啲位。唔係依部相機影出嚟個天空啲色嗰啲會好靚嘅。4K 啊呢個。係啊。哇！依首歌真係啱啱好配翻呢條路啊！唔係，其實頭先嗰段路播呢首歌正啊！你影嘅都唔發朋友圈嘅。我發YouTube 㗎，我發唔到朋友圈嘅，因為好大嘅依啲片，好高清嘅，可以睇到你粒暗瘡，睇到啲皺紋嘅。